跟住3個企埋一齊。喂，一場嚟到，不如咁啦，大家夾下啲歌，坑一坑佢啦，好唔好啊 ？jam 一 jam 佢。係。 jam 啊 jam。你哋出準備下好唔好？為我哋。真嘅，唔該，真嘅，要時間真嘅。唔該晒。貴為扮野秋啊！哇，好犀利！哇，估唔到你兩位都好精彩啊，演出啦。多謝多謝。不如講講扮完之後嘅感受如何？家棟。有咩感受？好 high 啊！好 high 啊！扮完之後問到啲汗味啊！唔怪啲有少少味咧。男人汗味即係話我哋有付出，即係有咗。又係好用力咁樣去跳，我哋真係好食力嘅演員。好食力嘅，係啦，咁啊聽完啊你哋嘅勁歌熱舞之後咧，今晚嘅節目時間到尾聲啦，咁啊扮野秋，不愧係扮野秋。好動你嘅手。sorry。我喺呢度咧就多謝即係嗰啲觀眾啊，同埋各位影迷啊、影友一直咁多年嘅支持，我以後會更加努力，做更加好嘢俾你哋睇嘅。好，講得好，講得好。秋官，我哋咧比較貪心啊，今日爭少少至10全10美啊！冇緊要，係爭啲新歌啊！得，我去準備咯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咩歌？準備就梗係從不放棄《天地男兒》嘅主題曲啊！好，大家有睇㗎啦，大家有睇啊！我話你換翻個靚衫，又同我哋唱歌。係啦，咁喺阿秋官咧未唱歌之前咧，咁啊今日咧就到嘅，多謝。OK 啦，咁我哋不如再同大家拜個年先好嘛？喺度恭祝大家生日快樂，新年進步。好，俾啲掌聲。